哇！咁我哋咧已經嚟咗心齋橋啦，準備去嗰個豬豬 cafe。原來咧心齋橋嗰個站咧真係超多人啊！有個 private room 咧係斷房計嘅，就可以同豬豬共處一室，可以抱佢，可以摸佢，可以同佢影相啦，好得意啊！你哋啊，叫人啦，叫人啦，佢可以抱佢噶，咁樣。哎呀，哎呀，哎呀，係佢個顏色有啲似乳豬啊！今晚就食全肉燒，講笑。點解好似聞你啲尿味嘅？有無限嘢飲可以提供嘅，但係咧就唔可以喺豬豬面前飲啦啦。每30分鐘咧就會轉一批豬豬俾你，係啦。咁咧每一批咧就有2隻，所以啱啱嗰2隻咧同呢2隻係唔同嘅，佢哋好嘈啊。係啦，咁如果你哋唔驚豬豬啊，就可以過嚟啦。因為咧都好似好少見呢啲豬豬 cafe，通常都係貓狗 cafe 多噶嘛。咬我條褲啦，叫人啦，叫人啦。say hi hi，佢喺度咬我對襪。而家咧就食少少章魚燒，就有身後面呢一間啊。佢價錢都係平過香港，例如佢8粒咧，其實都係650 yen。試下章魚燒先，我哋嗌咗8粒，好脆個皮，我佢啲汁咧夠多，唔會話好乾好柴。咁咧呢間拉麵咧，其實咧係好受遊客歡迎，好多人食。咁所以我哋咧都等咗一陣，要 book 位先食到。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最星力搶嘅拉麵啦，佢係豚肉蛋拉麵嚟嘅。全日本最大間嘅 Daiso 咧，我覺得佢唔算話真係好多種類。再咧就係如果你係喺附近住宿嘅話咧，佢基本上所有生活用品都可以用到嘅。即係例如你住民宿係冇帶毛巾啊，冇帶洗衫袋啊，咁呢度咧佢都可以滿足到你。Hello，早晨啊！今日係我哋第5日，我哋今日咧會去京都嗰度影和服啊。咁尋晚因為好攰，加少少病，所以咧就晏少少先出門口。咧就係嗌咗嘅蛋包飯，好靚啊！佢整到超精美。呢邊係咁樣樣咯。蛋皮咧係整到好薄，跟住咧佢嗰啲飯咧係全部都係番茄汁㗎，有，仲有啲煙肉，有啲洋葱。都好夾啊！間咖啡我哋試緊入嚟啫，但係都好想正。哇 ，Hello！ 啱啱已經着完和服啦，好靚啊！而家就嚟八坂神社同埋清水寺嗰度影下相，但係咧佢已經有少少天黑啦，冇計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影完相拍片咧，就會食晚飯，再翻嚟倒數，好興奮！哇，行到有氣。I'm swimming in everything you said. I'm thinking about jumping in it. Instead, I got you skinny dipping deep inside my head. 係咪個天藍都好靚，好襯我套和服嘅。好唔開心啊！佢閂咗門啦，清水寺。已經入咗嚟食呢間晚餐啊！呢間咧係食黑毛和牛炭燒嘅。我聽人講咧就好好食，同埋咧佢門口咧都排得幾多人。咁所以我哋入嚟都等咗一陣咁樣。咁我哋就嗌咗2個啦，一個係炭燒嘅黑毛和牛，呢2個都係signature嚟嘅。陣間俾大家睇下先。第一種食法就係飯同蛋漿撈埋一齊啦，跟住咧再加牛喺上面。點解可以咁好食？第2隻食法咧就係撈少少汁啦，跟住咧就再加牛肉同埋飯同埋蛋漿落去。我
似泡飯咁食，佢出緊煙啊！哇，佢啲汁咧好熱啊！跟住湯飯，不過我中意第一種食法多啲，呢個都好食。我發覺佢底嗰啲牛咧又唔係好一樣噶，呢啲全熟嘅牛嚟噶。佢面嗰陣咧就係咧燒過嘅，咁咧就有啲半生熟，之後嫩厚啲。咁呢個咧全熟啲咧，佢咧個肉咧就實淨啲。試埋第三種食法先，咁咧就係個泡飯咧，佢撈埋豉油，跟住咧濕濕地嘅壽司飯。咁三種食法，你問我邊樣最好食啦？我就覺得係第一種，食到佢和牛嘅味道比較好嫩啊，同埋佢嗰汁咧幾特別，同埋蛋汁。我哋嚟試下呢個 A3 嘅和牛壽司先。哇，好正！佢啲和牛流晒出嚟啦，佢嗰個火燒嘅味好出。然後就係咧，佢啲牛好滑好嫩，佢唔係全熟嘅，佢有啲生嘅。咁所以個牛咧就好嫩滑。咁佢個飯咧係裏邊咧好多豉油粒汁喺裏邊，有啲唔係豉油，係秘製嘅汁。跟住咧係試咗濕個口感咧，可以咧同時間你又食到啲飯係每一粒都好分明，所以咧真係好食啊！哇！咁我哋而家食完飯咧，就嚟咗八坂神社準備倒數啦。呢度咧開始咧越嚟越多人啦，同埋咧佢11點咧就會開始封啦，人流管制啊，多啲開運嘅東西喎。春の風が頬を撫でる君と自転車走る坂道揺れる髪先揺れるハート後ろで抱く腕のぬくもり。寺印園嗰度，咁咧佢咧就係有108下敲鐘，就係寓意咧解除108種煩惱嘅。咁所以咧佢就係每1分鐘就敲一次鐘。咁我哋而家就排隊入去，西學勁多人。11:55，我哋終於入到少少嚟，但係都仲未到響鐘嗰度，辛苦啊！哇，已經12點正啦，我哋係喺呢個排隊裏邊度過，但係咧都見到嗰啲僧侶咧響鐘。知恩院嗰度咧睇完呢個和尚響鐘啊，其實真係幾精彩。雖然係過咗12點之後先有得入去睇，但係我覺得其實都值得入去嘅。凍啊！而家得幾度啫，着住件和服裏邊好凍啊！而家咧就還翻件和服，然之後咧就搭地鐵翻去啦。2025年第1日啊！我哋嗰個店主去俾鎖匙，我哋自己翻去換衫，攞翻啲嘢，跟住真係整唔見咗條鎖匙，我真20分鐘先至揾到啊！真係嚇死啊！係咯，咁而家就翻去啦，聽日可能都要晏啲先起到身。Hello，早晨呢，而家咧已經係晏晝4點啦，即係尋晚同埋今日都食咗藥，咁精神嘅狀態之後咧就出嚟去玩啦。行程咧就會去梅田嘅 Luck Rack， 咁 Luck Rack 咧就係一個大型嘅 outlet 嚟嘅，咁我哋咧就去睇下有啲咩好買啦。ショートケーキふわり、キャンディーペロペロ、チョコレート。Hello， 而家嚟咗 Free Coins 啦。Free Coins 咧其實佢主打咧好多就係可能係300yen至到500yen嘅一啲貨物啦。咁咧佢裏邊勁多嘢睇，啱啱咧我見到條頸巾咧好想要咯，嗰條頸巾咧係粉紅色嘅，覺得好正啊，都係賣40蚊港紙就我定義咗佢。然之後裏邊咧仲有海量咁多嘅飾物，真係勁多飾物咯，係成埲牆咁樣啊，好開心啊！仲有好多可能毛氈啊、啲生活用品啊、餐具啊、襪啊呢啲咧都勁多咯，都好開心啊！僕の夢まで夢まで
咁我哋咧嚟食晚餐啊，日式燒肉，成個 trip 都未食過日式燒肉啊，好期待啊！咁我哋就嗌咗一個800幾蚊嘅燒肉套餐，同埋就係嗌咗一個鍋飯。咁試下個鍋飯先，呢個石頭鍋飯，唔知佢同韓式嗰啲有咩分別咧？係比較酸啲嘅喎，應該係因為佢用壽司米，都唔係好肯定，因為係比較酸啲喎。試下個和牛壽司先，冇尋晚嗰間咁好食，比較生啲，我諗係得2成熟，好堅正，肉汁好多啊！佢同嗰啲醃料咧係啱啱好啊咁。間餐廳咧，佢整體質素咧係唔錯嘅，但係咧又冇話好驚喜咧，又未到。早晨咧，而家係奈良咧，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係要餵鹿仔，期待啊！今日超多人啊，因為係1月2號，日本人仲係放緊假嘅。咁我搭車嚟嗰陣時都好多本地人喺度啊，記得餵鹿啊！但係而家食咗嘢先，因為全日都未食嘢。咁我哋食嗰間咧就係御好燒，入咗嚟呢間御好燒嗰度食啦。咁第一個咧佢就係呢個豬肉菜餃子，佢啲豬係自己剁㗎，好似好新鮮。啲菜同肉都好新鮮啊！一個氣肉就嚟啦，就係呢一個御好燒，佢個樣真係勁靚咯，超靚啊！另一層咧就係鯽魚，即係飄下飄下嗰啲鯽魚，跟住咧就有啲醬啦，有啲羅勒葉啦，跟住中間嗰層咧就係滿滿嘅餡料，係每一啖都係非常之多嘅餡料。中間咧就係海鮮，有魷魚啊，有蝦啊，跟住蔬菜咧就做個底。有椰菜啊，有洋葱咁樣樣，咁佢係底層咧係有沙律醬嘅，咁上層咧就係千島醬，係啦，咁所以咧咬落去咧係一個好豐富、好多層次嘅口感，真係非常之好食，我真係忍唔住食咗幾啖。嗌多咗一個咧係炒麵嘅壽喜燒，佢裏邊咧係有豬肉，不過我又唔係好覺得佢有豬肉，佢裏邊咧仲有一條條嘅炒麵喺度。2個人嚟嘅話咧，就嗌一個壽喜燒，再加一個小食，咁其實都夠。御好燒咧，佢係啲好滯好多醬嘅嘢，咁所以咧就嘢咁可以嗌啲解膩，即係嗌咗個阿沙希。雨の音が心に響くまるで私の。咁我哋啱啱咧已經去可能人車啦，覺得好好玩啊！咁咧而家咧就喺佢嗰度買啲鹿餅，好彩咧係揾個馬夫買鹿餅咋，如果唔係咧，佢而家鹿餅已經冇得賣，因為咧呢度太多人，啲鹿餅已經冇晒啦，好慘啊！而家係為攞到咧，你要攞餅啊定係要雪糕咧？摸摸啊，摸摸，摸摸，咩好濕啊你啊！摸摸啊，摸摸，摸摸啊！而家已經傍晚啦，係啱啱咧餵完啲鹿咧佢哋去到傍晚咧已經4散同食飯都唔食，咁我哋就落翻山咧就嚟呢一條街嗰度食嗰個出名嘅麻薯，係啦，叫中谷堂，睇下仲有冇先。好食啊！麻薯拉絲紅豆餡，而家嚟咗食壽喜燒啦，食晚餐喺奈良。啱啱買一隻奈良五角落心啊，好得意啊！奈良特別版啊，係。咁我哋嗌咗3樣嘢，咁一個咧就係牛肉嘅壽喜燒啦，另一個咧就係牛肉加蠔嘅壽喜燒，仲有一個咧就係甜品，就係沙爹。好似啲餐係茶米餐，啱啱咧就有職員殘廢餐咧整咗呢個英式和牛壽司咧，食滿咗呢個蛋汁，加啖飯，食下個餅先。佢係點呢個特別嘅醬，唔知咩醬。
秘製醬料。講下個牛先啦，個牛咧係 A4 和牛嚟嘅，咁咧佢飲嗰啲蛋漿咧係日本奈良出產嘅蛋漿，咁再加埋佢啲和牛咧係真係好有肉汁同埋係好嫩滑，咁個蠔咧佢真係飲嗰個汁咧食落去就好鮮味，再加埋咧係有壽喜燒嗰陣甜甜地豉油嘅感覺咧，真係非常之好食。有沙冰凍嘅士多啤梨沙冰啦，哇！已經俾我哋食咗一半，真係太好食啦，哈哈哈！咁佢就有士多啤梨，上面咧係有啲有啲士多啤梨醬，然之後啲水同埋茶都係奈良出品，所以咧佢個沙冰都係真係成個由奈良做嘅，佢所有嘢都係奈良出產咯。下一日咧，我哋就去咗食 omakase。日本嘅 omakase，我覺得咧好似好食過香港嗰啲咁樣樣啦。唔知係咪因為係旅行嘅緣故咧？你都見我係咁食都冇攞支咪出嚟講嘢啦，哈哈哈！俾鏡頭睇下先，呢隻蝦好似好甜咁喎，係啦，跟住咧就有啲壽司，都係 omakase 咁樣樣啦，個個都好好食。係真係個個都好好食，我唔識點樣解釋啦，我唔識得點樣介紹啦。呢嚿係三文魚，仲有好多海鮮咯，好新鮮咯，全部都價錢呢，我記得好似係300-400蚊一位晏晝，咁一定係抵過香港噶啦。同埋呢，佢應該係朝早就喺啲魚市場嗰度去攞啲魚生返嚟，咁所以就包保係真係新鮮嘅好嘢。之前喺 IG 嗰度抽咗3位嘅粉絲啦，送俾你哋。我哋啱啱食 omakase，跟住咧再喺附近嗰個當記嗰度揾有冇綠色嗰隻抹茶 Kitty， 但係揾極都係冇咯，因為買晒，好傷心。咁我哋而家就喺 Head 5嗰度坐摩天輪同埋行 Head 5呢個商場。今日終於都開啦，因為今日就唔係公眾假期。呢個商場咧叫 Head 5啊，呢度咧我真係大買特買啊，因為咧佢啲嘢真係比較平啦，咁就買得特別爽。佢主打咧就應該係比較貼近年輕人嘅口味咁樣樣嘅。睇下我啲戰利品，噔噔，而家係搭摩天輪啦。聽講呢個摩天輪咧係成個大阪最高嘅摩天輪嚟嘅。なぜ離れたの星が泣く夜二人の誓いは煙のように散った一人見上げる星のかけらまだ熱い。宵夜呢就食咗呢一間串燒，但係我覺得就麻麻地咯，因為呢佢其實所有串燒呢都係翻燒過嘅。我食得咁開心嘅樣呢，純粹係因為我嗰下真係勁爆炸肚餓，同埋佢好多串燒呢，其實都唔算話係燒得好熱啦、好脆啦，或者係非常之爽口，咁所以就呢一餐當填飽個肚就算啦。下一日呢，就行咗我最中意睇嘅角落生物，真係全部都係角落生物啊，超級誇張，勁中意炸蝦味，好想買晒佢哋返屋企啊！最後買咗間屋俾佢哋。邊個？咁其實行完街呢，我哋都食埋嘢，就要去機場出發啦。喺日本最後一餐呢，就喺心齋橋嗰度食咗一間拉麵。本身想食藏銀嘅，但係太多人啦。呢一間呢，其實都真係幾好食，你睇個賣相都知道係真係唔錯，同埋佢都非常之抵，都係幾十蚊一碗啫。咁呢個大阪之旅就結束啦，拜拜。春の風が頬を撫でる君と自転車走る坂。哇！今日咧就嚟到你大阪最後一晚，我哋咧有好多嘢啊！睇下呢度先，零食區啊，有啲勁多嘅零食啦，係咪先？跟住咧，有人落雨翻買咗把遮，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我哋環球影城，再加我哋 Sanrio 嗰啲雜不楞嘢。係
係啦，仲有啲藥妝添，好正啊，好靚精美啊 Snoopy 係啦，之後真係好靚啊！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動漫區啦，有傻鴨，都係今日嘅，仲有星之卡比好得意啊，同埋咧仲有一紮嘅動漫，仲有啊，仲有呢袋啊，仲有一袋衫啊，咦，翻去攞先，我打睇，啊，仲有件外套，好靚啊，就係咁樣啊，我哋今晚執嘢，聽日翻去啦，拜拜。